係啦，一開始咧，我咧好想咧邀請問下大家啦，梗係咧過去咧一個星期裏邊啦，梗係先講下我哋嘅營銷攻略啦。你有冇咧喺呢一個營銷攻略裏邊咧，又分享下俾我哋知？你有冇派下 sample 俾來賓啦？又或者你有冇同人開下美容課啊？又或者你有冇咧喺呢一個銷售跟進裏邊咧，有一啲嘅特別分享，想同我哋分享？都非常歡迎你咧，開個咪同我哋講下喎，或者打字都得嘅。咁唔方便開咪咧，就可以打字喎。好，呢個時間交俾大家啦。嗯，嗯，我好耐冇講嘢，我想講下。好啊，我哋好啊，我叫下你先哋呼下 Katie 啦。Katie，Katie 你，Katie，Katie，你好吧好嗎？Katie，Katie，我愛？Katie，我愛你。你。謝謝老師。咁咧，其實咧都跟之前因為聽過唔同嘅美容顧問或者老師啦，都分享啦。有時有啲產品啊，可以俾啲唔同嘅朋友啊，或者身邊嘅人去試。咁我大概一個月前啦，我有一個朋友佢教書嘅，咁啊佢好忙，超忙。咁佢話佢隻眼咧就好乾，咁我如是者有問。如是者咧就我用剩咗少少嗰個咩話，誒嗰個眼膜膠咧，就俾佢試。咁啊連埋個樽係咪即係連埋個瓶啦，同埋少少俾佢試。咁佢試咗之後一個月後咧，佢話幫我買啊，幫我買喎。我心諗，咦，真係得個就俾人試。跟住同埋咧，佢個整個一個月咧，其實佢冇聲氣嘅。我以為佢唔會買或者嫌貴嘅，因為298得一瓶仔咧，對於我呢個朋友平時唔係好即係護膚佢都會護膚，但係唔會買咁貴嘅嘢。咁我以為佢係咪嫌貴咧，所以成個月都唔聯絡我咧。跟住後尾就聯絡我話幫佢買一罌咯咁樣。咁啊又順便咧就買埋之前佢用開嘅全能嘅一啲嘅爽膚啊、洗面啊咁啊，所以呢個禮拜買咗啦，我就未送貨嘅，就有三樣嘢產品就有銷售啦咁樣。咁咧我今次上次見佢嘅時候咧，送嗯，嗰、個另外一樣嘢啊，跟住咧我又整翻少少嗰個防曬咧，佢話又要試防曬，我又整翻少少又俾佢試咯。咁而家佢又冇係啊係啊，我應該故事錯咗，係啊，做翻少少防曬，佢而家試就話 OK，佢係又要多支防曬。我諗咧，原來真係有啲人咁忙嘅裏邊咧，冇得上美容課咧，我就每一樣嘢都俾佢試下試下。原來佢真係有用過，用咗又OK，咁啊就幫我買咯咁樣。不過咧，我有一個疑問啊，老師。係。就係咧，每一次見到呢個朋友，我諗下啊，即係用帶啲乜嘢俾佢試咧，我突然間覺得咧，啊會唔會好似好 hard sell 咧？每一次見佢都俾每一樣新嘅嘢佢試，會唔會讓人覺得咧啊，你又想銷售又推銷另外一樣嘢啊？所以我第三次見佢嘅時候咧，我就乜都冇帶，即係類似咁啦。即係咪即係唔敢每一次見一個朋友，即係同一個人，唔敢即係次次都俾嘢去試，因為我驚佢唔知佢點樣諗啊咁樣。OK，大家咧，顧問覺得 Katie 呢個疑問點樣回應 Katie 咧？大家有冇意見咧？我我自己咧，我自己就開頭唔係話揾嘢俾佢試嘅。其實我而家臨尾咪成日衝到13次咧，就係、我覺得呢、一個我又唔係講大話，我真係挑戰功課啊嘛。咁我已經同啲人講噶啦，我每個月都有挑戰功課。咁咧當然佢冇規定俾係要試產品，但冇規定係試咩產品。不過我話我用到對我自己有用嗰啲咧，我就將嗰啲分享俾你。咁通常都受嘅。咁但係因為我而家有紮同學咧，咁啊梗係唔會次次同一個人啄，次次都啄佢啦，都順其自然傾開。今日去好耐冇去啦，去批發買嘢就車埋嬸。咁啊，我真係忍唔住講個奶昔嘅。佢話我奶唔得噶，我唔係豆奶嚟嘅。但係你望下我樣，咁佢啊係喎，好多咁樣咧就同埋你睇下我而家冇拉傷啦咁。
你大家知我拉傷拉咗好多年，我話真係我啲肌肉係即係強壯翻嘅，我甚至即係挑戰自己越行越多添。咁啊係喎，咁我頭頭以前咧，佢通常耍手零頭啲嘢嘅，咁我話我每次每日出街係多一包喺身嘅，都派唔少。咁咧就我話我多一包啊，你試唔試咧？啊，佢又話試喎，哦，咁啊聽住啦，咁啊俾咗佢，咁啊同埋提翻佢點樣開啦，喺 WhatsApp 度睇佢咪真係啦。咁但係因為佢又真係周身病痛嘅，都80歲，我諗就係啊。咁但係又要求高啊，咁啊睇佢啲口感啱唔啱啊？一粉圓片嗰時佢食得其實好，但係又話口乾啊，所以好多藉口嘅。不過即係 anyway，即係我意思係用我要做功課呢樣嘢，人哋多數都放。嗯，呢個就係經驗分享啫，即係對於你個人，我諗你會清楚多啲。係，好多謝分享，晶晶。係啊，我頭先特登貼我行完去完唱 K，行過天星，我話幾好啊，真係雖然好大霧，我都影咗2張相，再睇下 condition。大家睇咗張相咧，我啱啱做完個皮膚測試83，哇！而家我未有護膚，我沖咗涼嚇咁樣。咁係真係好 consistently 係好咗嘅啲嘢，人哋係睇到咯。係啊，所以努力啦。係，我未係好多銷售，不過我覺得呢啲可能係好長線，因為慢慢睇，我咪吹咯嚇。你吹就係1、2次嘅啫，但係你長期睇，我係實事求是，我真係想去周圍行高山，登高望遠嗰啲咁樣咯。不過我啲頭髮好似真係已經柔潤咗。另外一樣嘢就係指甲，我成日啲指甲好似啲紙咁薄咧，一淨係飛嘅。咁我而家睇埋啲指甲，再喺度睇落去嘅嘢，睇會又再崩少啲。因為之前營養師話係咩啊？精緻女人啊，美甲、美膚、美肌同美髮，係啊。咁我覺得啊，即係自己都越嚟越滿意咯。咁所以好啊，我就多謝晶晶俾阿 Katie 一個建議啦，希望你啊可唔可以幫到 Katie 心裏邊嘅答案啊嗯， ？OK，Hello，力高，哇，力高好耐冇見你啦，力高，係啊，我喺度啊。力哥，好耐掛住你啊，你好嘛？幾好啊。我把聲好沙，大家唔好唔覺得難聽啊？OK，好，好，唔會，我我都想問下，仲有聽唔多啫，把冇顧問聲都。想分享有關於呢一個營銷策略啊？有沒有？好，未有嘅唔緊要，咁啊落嚟呢個時間咧，又係嚟到我哋咧呢一個嘅產品培訓嘅時間啦。好啦，我哋咧睇下咧今次咧我哋嘅產品培訓咧，Lo 老師想同我哋分享啲乜嘢啦？我哋歡呼下 Lo 老師啦！阿 Lo 阿 Lo 你好吧？阿 Lo 我愛你。我都好愛大家。好啦，今日咧，大家又估下我會教啲乜嘢咧？咁咧呢樣嘢咧係我哋每一日早晚都會用嘅。咁咧，而且咧呢一支嘢咧係代表咧係嚟一啲要係好想皮膚緊緻嘅肌膚去用嘅。咁大家估下咯喎，咁咧其實咧呢一支產品咧係我係佢出咗咁耐咧，我都冇係正式係用過用晒成支嘅，但我最近咧係用咗成支，我就發覺咧用完之後咧，啲人就話我塊面瘦咗啦。好，麻煩出嚟老師幫我。係啦，咁呢支咧就係 Repair 嘅洗面，唔知大家有冇用過咧？又或者係有冇真正用過一支成支嘅咧？咁其實咧，呢支 Repair 洗面咧係好襟、好襟、好襟用嘅，咁亦都係我哋 Repair 嘅系列嘅一支比較緊緻嘅洗面嘅產品啦。咁佢係一支風嘅形狀啦，係起泡劑啦。咁而且咧，佢係一支咧係俾一啲係覺得自己啲皮膚咧經常性都好似唔夠緊緻啊，啲紋理又好現啊，啲肌肉又唔夠結實啊，
就去嚟幫你去喚醒翻你嘅肌膚嘅。咁佢咧其實咧佢係比咁多支嘅洗面當中咧，佢係起泡嘅形式咧係比較結實啲嘅。即係話咧，你擠出嚟嘅時候咧，佢係比較嘅密度高啲，所以咧你開咗出嚟咧，你要好夠水分，你先至起到佢成個泡沫出嚟嘅。咁佢係專係針對咧，係幫助一啲皮膚覺得唔夠實淨啦，皮膚啲紋理比較顯現啦，甚至係你覺得皮膚同啲肌肉組織都好似有啲分離咧，咁你就必須一定要用呢支嘅緊顏潔面霜啦、潔面乳啦。咁佢係一支咧係非常之緊緻嘅產品啦。佢裡面有啲乜嘢嘅成分咧？嗱，俾大家睇下咯喎。咁喺佢裡面咧係有嗱，佢其實咧最主要咧就係早晚都用得啦。都係完全都係天然嘅成分啦，佢亦都有好多唔同種類嘅功效啦。咁佢係最主要咧嘅主力嘅成分就係三勝肽同埋幹細胞，甚至係皮膚彈性滋潤因子。嗱，你聽到呢幾樣嘢咧，都係針對喺皮膚裡面嘅細胞因子，甚至係我哋嘅皮膚膠原蛋白嘅。咁咧，佢講咗喎，話佢用咗呢一支嘅產品咧，其實咧喺研究當中咧，佢話當你用咗之後咧，佢會令到你嘅皮膚咧係保持嘅水分。點解咧？因為咧你洗嘅時候咧，佢唔會洗走你皮膚裡面嘅水分嘅皮脂膜嘅滋潤，佢唔會洗走嘅。咁第二咧就係會洗完之後咧，點解會可以容光煥發咧？係因為咧佢裡面咧係有三勝肽咧，佢係專係促進我哋皮膚裡面嘅蛋白骨膠原，同埋佢裡面亦都係可以刺激到彈性蛋白。咁所以咧，即係話咧，好似記唔記得我哋有啲乜嘢係有膠原蛋白同埋彈性蛋白㗎？咁咧就係膠啦。咁即係話咧，佢用嘅時候咧，佢可以即時咧洗完啊，係令到你個皮膚嗰個修復嗰個緊膚嘅功能咧係好強嘅。而三勝肽最主要嘅原因咧，佢就可以令至到我哋，譬如假設你個皮膚好容易咧成日好多表情啊，或者成日笑啊，咁咧就會引致到好容易啲紋理會出啦。咁佢連一啲係動態嘅紋，咩叫動態紋咧？即係話你面上嘅好多嘅皮膚肌肉組織嘅表情。係縱然有啲人係好多，係有啲人真係表情好多嘅，所以嗰啲人係特別容易有皺紋㗎，特別容易鬆弛㗎，因為咧佢不斷喐佢啊嘛。咁所以咧，佢呢個成分係可以針對性一啲動態紋。咩叫動態紋咧？就係你喐動得太犀利啊，或者你唔講嘢都見到已經有紋啊，嗰啲位置咧，佢都可以做到嘅。而細胞咧就係咧一啲誒。即係植物啦，裡面咧係可以幫助到我哋修復到我哋嘅皮膚嘅功效啦。咁你而家見到呢個勝肽，佢就係講係蛋白質裡面嘅一個基礎啦。咁而且咧，佢亦都可以修復到我哋嘅細胞裡面嗰個基礎嘅。咁即係話咧，你用咗勝肽嘅成分咧，其實你會見到我哋好多產品都有勝肽嘅成分嘅。所以咧，佢可以鞏固到我哋嘅皮膚裡面嘅蛋白質嘅基礎嘅組織啦。咁而佢嘅勝肽其實有好多勝肽，大家都會聽到啊，有啲 repair 啊，又或者係醫美系列嗰啲精華都有好多唔同種類嘅勝肽啦。咁而呢一支嘅 repair 洗面咧就有三勝肽嘅功效啦。咁佢係專係針對我哋嘅皮膚鬆弛啦，令至到我哋連表情紋嗰啲肌膚組織都可以做到嘅。咁你會睇到咯喎，其實咧勝肽有分幾多種啊？一、二、三、四、五種。第一種咧就係二勝肽。二勝肽咧，即係話咧，佢有兩種嘅氨基酸組成嘅。咁佢嘅分子係非常之細啦，可以植入喎，可以植入真皮層。咁即係話咧，佢可以鎖到我哋皮膚裡面嘅保濕啦，同埋抗氧化。
而三性肽咧就係有三個嘅氨基酸，咁佢就深入到咧係唔單止喺皮膚嘅真皮層啦，係可以令至到我哋嘅皮膚嘅表皮層同埋角質層咧都可以做到一個緊緻嘅功效。即係話咧，如果你見到嗰個顧客或者你個朋友，佢係好容易咧就好鬆弛嘅。咁如果佢係本身係好想做緊緻嘅功效咧，其實你就揀 repair 就啱啦。因為 repair 咧洗完佢都會感覺得到咧嗰種緊緻嘅功效嘅。我記得我用嘅時候咧係用咗一個禮拜，其實你洗第一次都會，但係如果你持續性感覺到佢緊咧，其實你早晚洗一個星期咧，你就會 feel 到佢嗰種緊咧，係直頭係表皮同埋角質層同埋裡面嗰個皮膚嘅肌肉組織都會做到一個緊緻嘅。咁而四性肽咧就講明係四個氨基酸組成啦，咁佢就可以做到咩啊？可以做到再更加深層啦。連咧眼嘅周圍嘅紋理啦，甚至係一啲嘅虎紋啦，甚至係一啲嘅木偶紋啊、川字紋嗰啲咧，都可以做到嘅，因為佢可以滲透到落去咧，可以強化到嗰個皮膚嗰個保濕功效。而五性肽咧，即係話有五種咯喎，係啦，呢五個氨基酸咧，佢可以令至到我哋嘅皮膚咧，令到我哋嘅皮膚嘅肌肉組織咧，譬如有啲係鬆到已經係令到個皮膚嗰個肌肉組織係揼晒落嚟嘅，或者係嗰啲紋理咧係好明顯唔笑咧唔喐咧都見到嗰啲紋理咧，咁就一定要用五性肽咧去嚟幫助去做一個好深層嘅修復啦。咁而六性肽咧，就係咧幫助到我哋嘅全個面嘅組織，即係無論係表皮層、角質層、真皮層，甚至係肌肉組織都可以做到嘅。咁佢個分子咧就比較乜嘢？比較大，咁所以咧佢就可以融入到喺唔同嘅層面嘅當中啦。咁所以咧，當我哋去用一啲係有性肽嘅產品嘅時候咧，佢嘅分子咧就會有唔同嘅功能啦。咁亦都係幫助到你嘅皮膚咧，可以做到一個抗衰老嘅功效嘅。咁今日咧，我就會教大家點樣用咯喎。嗱，真係咧，要好要識得咧去開嗱，呢一支就係啦，repair 嘅洗面啦。咁就算咧你唔開佢咧，你撳佢咧，佢都係好實淨嘅，即係佢裡面啲質地咧係比較厚身嘅。咁咧你開嘅時候咧，你擠出嚟咧，佢唔會係流水流擠出嚟嘅，佢係直頭係一嚿 cream 咁嘅形式嘅。嗱，通常咧會用幾多咧？嗱，見到啊，係用咁多。咁用完之後咧，就要即刻塞翻入去啦。咁咧用咁多就夠噶啦，因為咧佢都起碼有1毫子有多噶啦。咁你放咗咁多之後咧，其實咧又好似上個星期咁樣啦。我首先要將啲水放落我個面度先，咁然後咧我就放啲度。嗱，你會睇到咧，佢係比較 creamy 啲噶，同埋咧佢係比較連啲泡都係密度高啲噶，咁所以咧佢係相對咧係容易起啲嘅，我覺得。咁如果佢越軟咧，越軟身咧，個質地咧就冇咁容易啦。見唔見到啊？我一起完成隻手已經起晒 creamy 啦。咁我通常咧會起到咧有少少厚厚地啦，跟住咧我就會嗱，見唔見到咧？係嗰啲 creamy 比較密度高啲。咁咧，你記住咧，放落去嘅時候咧，嗱，尤其是你嘅下巴喎，好多時咧，女人咧淨係洗咧就洗喺個面度，但係其實咧下巴都好緊要喎，鋪晒落去先。嗱，你見到我咧攞咗咁多咧，佢咧都完全咧捽出嚟都係好 creamy 噶，好眼唔使㗎嚇，都係好啦，擺咗上去先。嗱，你見到我咧完全咧擺晒上去咧，你見唔見到佢都唔變色㗎？因為咧佢個密度越高咧，佢根本上咧嗰個分解度咧又會好唔同咯喎。咁跟住我就再攞啲水
因為咧你洗嘅時候咧隻手咧要夠濕嘅。好啦，開始着啦。佢係比較滑身啲嘅，佢係咧推出嚟咧都係比較咧密度高啲咧，所以咧佢捽落去咧你都覺得咧厚身啲噶。咁然後咧就係嗱，你見到我喺依度啦，嗱捽喺依啲川字紋啦，雖然我冇啦吓，但係我都會咁樣去捽嘅。你見唔見到我手後邊都已經捽晒出嚟啦？跟住咧嗱，你見到佢咧都好，已經唔係好濕咯喎。咁我就一路捽嘅時候咧，再加啲水，去同攤埋生同亮彩啊都好唔同噶。佢係比較咧厚啲嘅，我覺得洗嘅時候咧，你係感覺到咧，佢係好滑身嘅。嗱，如果你覺得咧呢啲鼻位咧比較鬆咧，毛孔大咧，你就要捽喺呢度啦。跟住咧我就會好中意捽呢條虎紋位啦。跟住落後尾落呢度捽下個下巴。正常人咧，如果我隻手咁多咧，最好就捽晒成個鎖骨位。咁咧，你就可以咧連呢啲位置都緊緻晒啦。嗱，我追咗咁耐，你見到啊，佢都冇消失過嗰啲泡。OK，好。洗完之後咧，跟住咧就正常你就可以去洗手盆度過啦。但係我而家就啦，嗱，你見到我而家咧，就算我未洗眉抹咧，你見到佢都係好厚身嘅喎。好啦，最好記得咧就洗埋條頸嘅，抹多次啊，往後啲先，拉近啲。好，抹多一次俾大家睇先。OK，好，你睇清唔清楚啊？清楚喎。大家睇下撈老師有咩唔同？見唔見到佢原來都好白啊？係啊，好白咗。你見唔見到我依度依啲黃啊？嗱，依邊冇洗到噶，好明顯啊，老師。呢度咧你係係睇到咧，嗱，其實咧佢洗得多咧，依個位啊，依嚿肉同埋依個位啊，佢會拉得緊好多噶。嗱，你見到我依個位咧係扁身好多噶，依度你咪覺得脹啲咯。係啊，我平時咧就戴個頭箍啦，跟住咧通常着件衫都係低啲嘅，我會將依度依啲都洗晒嘅。咁咧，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咧，有啲女人咧，佢啲胸比較豐滿咧，咁如果咧佢係到年紀大咧，中間嗰條罅位會好似米字共連咁噶。咁其實咧，如果你用依啲嘢洗咧，佢就唔會有依啲問題出現噶啦。嗱，而家就再瘦啲啊，因為佢慢慢收水啦嘛。咁你咪會感覺得到佢嗰個緊緻度又唔同咗咯。咁所以咧，如果你洗嘅時候咧，用嘅份量好緊要啦，用個水好緊要啦。咁當然啦，如果你係有用潔面儀洗，仲更加好，因為佢可以幫你打入個面裏面，可以再嗰個份滲透性可以再強勁啲。咁所以大家記得試下咯。今個月知唔知啊？係送嘅喎，係你買滿咗幾多錢話？記唔記得啊？888，係啦，買碗888就會送一支350蚊嘅洗面，係全 Mary Kay 最貴嗰一支嚟噶啦。
係啊，咁所以咧，我都攞咗幾支啊，所以大家記得要屋企有一支俾大家試下用，咁咧就好啱呢個夏天嘅時候用嘅，因為咧其實咧係呢啲天氣用咧係比較啲人係中意清爽得嚟，又唔會洗走你啲營養，但係又可以令到你啲皮膚有緊緻嘅功效咯。OK，好，唔該晒，崔老師。好，哇！頭先睇咗撈老師個示範，係咪好正呢？啲泡泡好綿噶，呢個嗯，呢，我自己洗佢嘅時候呢，我都覺得夏天特別呢個時節，呢個比較濕啦又熱啦嘅香港呢，我覺得用佢呢，誒、春夏呢係幾好嘅呢支洗面，同埋呢去收緊、去水腫、去埋啲紋理，仲有頭先講到呢。佢有呢一個三性態啊嘛，可以幫我哋去啲咧，即係嗰啲咧，嗰啲動態紋啊，喐嗰啲啊，喐就見到嗰種咧。咁仲有植物嘅幹細胞啦，可以幫我哋做修復，因為幹細胞咧最強咧就係做修復。咁你會見到佢點解咧塊面會緊緻咗咧？就係因為咧佢裏邊咧嗰個矜貴嘅成分令到咁好，所以而且都好襟嘅喎。我想講咧，呢支洗面奶咧係襟過 Time-Wise 噶，用成2個月差唔多可以，個半月2個月差唔多，好差唔多襟啊！2個月，嚇，差唔多2個幾月，如果早晚用。係咯，我覺得好似用2個月咯，支洗面奶嗯，超正，連埋頸紋都洗埋咯，好似羅老師話齋，洗埋個身啊！如果洗完覺得乾，就可以再配搭咩咧？聽真，你係咪用緊啊？定係點啊？你覺得你本身係用緊呢一支，定係嗯，用過？用過咯，我用過都用過。用過，咩時係。節用？唔記得咗。如果以你嘅皮膚嚟講咧，如果你用佢咧，你最好本身咧，你一定個皮膚唔好乾，因為你上次翻嚟工作室嘅時候咧，你本嗯身已經好乾啦啲皮膚。嗯，嗯咁而加上咧，如果你喺秋冬嘅時候用咧，你會乾啲。所以我就問緊你，你究竟用緊邊個時節去用佢啦？再加上你本身如果用佢嘅時候咧，你可以拍翻多啲嘅爽膚水同柔膚水咯，嗯，拍翻多啲。同埋你記唔記得上嗰次我咪教我咧話咧有黃金時間啊嘛，即係你洗完面咧你就唔好等，你就要即刻要抹爽膚水咯。嗯，唔好等到吹乾。係啊，即係你唔好咧洗完面咧就即刻等到吹乾你先至用爽膚水，咁嗰啲毛孔都已經收晒啦，咁你再拍爽膚水，咁又要嘥啲時間啦，佢又未必可以完全打得開啦，咁所以咧通常咧我一洗完面咧就會即刻咧去抹翻爽膚水，唔好俾佢咧啲最 good 嘅時間咧去嘥晒你呢個最好打開咗個毛孔即刻吸收咧係最見效嘅，所以佢都講嘅，當你用完呢支洗面咧。你即刻再用其他產品咧，佢會令到你嘅即係吸收能力會更加強咯。係，明，好，所以大家可以再喺呢一個今期正啦，公司送。我有個客買啊，佢話哇咁貴嘅，我話你用咗就知好啦。跟住跟住咧，其實咧，你諗下啦，有啲人咧真係覺得自己鬆咧，佢都會寧願買一支貴嘅有功效嘅產品咯。係啊，難得公司送，唉，Catherine。係啊，難得今個月公司買888蚊就有得送啦。同埋咧嚟緊夏天啊，我哋咧一定要做好收緊啊，知唔知啊？開始着短袖衫、背心，開始露肉噶啦。呢個時候咧最好，如果你用得多，即係訂貨訂得多嘅時候咧，又送得多咧，我就會開支一支嚟沖涼啦，令到啲肉咧緊啲啊，好似撈老師話齋，個胸咧都唔好撇開啦，即係靚啲啦，收得好啲啦，係咪？係啊，大家梗係啦，你着泳衣，你個胸揼人哋都睇到啊，大佬。唔好講胸揼，下巴揼。如果下巴揼揼嘅話，就唔靚女啦，知唔知啊？所以咧，大家記住啦，大家知道咗點樣去洗啦。頭先將一對起泡泡咁樣啦，跟住再擺上塊面度，再洗嘅時候咧會更加靚。好多謝撈老師嘅分享，係啦，大家記住啦，有啲咩用咗啊好物分享可以咧同我哋分享下。
好，嚟緊咧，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下啦。奶昔咧，我哋一路講緊我哋嘅營養奶，講咗好多個星期咧，我哋營養奶嘅成分啦。但係咧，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下，究竟我哋點樣咧食營養奶，我哋要點樣去 show 我哋嘅見證啦。咁咧，通常咧，我首先要問下大家先，嗱，喺當中邊個有食緊營養奶，好乖咁日日有飲一條嘅？唔該幫我喺聊天室打個一字，有一條打個一字，飲兩條打個二字，好多都係飲一條啊！個個都係飲一條啊，OK。好，咁我又想問下大家咧，你哋飲呢個奶昔咧，嗱，大家可以開咪或者中意喺聊天室打就打啦吓。你飲一條嘅，你通常擺喺咩嘅位置去飲咧？所謂咩位置就係早餐、午餐、晚餐，同埋你飲營養奶，你嘅目的係想做咩？我想你哋分享下先。嚟講下先，哦，OK，有人擺喺 brunch 度食，有係早餐，跟住咧 Carol 係早夜飲兩條嘅，Carol 係早餐阻止吸油脂，OK，OK，想有營養啲，OK。好啦，咁啊，大家都講下，大家好似咧都大部分都係飲一條啦，擺喺你嘅早餐啦，想有營養，好似有啲人係想有營養喎，有啲咧就想阻止吸油脂喎，我都想聽下大家講下，你飲嘅過程你會點飲？即係咧開清水，或者係會溝嘢飲，或者大家可唔可以講下俾我知？可以開咪講喎。我當飯食。你係當飯一碗飯咁食嘅，正正係係啊，你睇我 Facebook 啊，我每日都貼一張嘅午餐嚟嘅，呢個係你嘅午餐，溫廚早午餐。早午餐啦，brunch 都係一樣嘅啫，係啦，用水開嘅 Stella，溝水，60-70度水啊，緊緊入得口嘅熱水。Catherine 就話60度200ml 嘅水，再加營養粉，哦，即係嗰個營養奶係咪？OK，好，咁你哋配合食咩咧？我奶昔加骨粉啦，有時。咁你嗰個早餐嚟噶嘛？嗯，你淨係飲嗰個，定係冇食其他嘢噶啦？有時都會噶，食下包啊，係啦，跟住冇幾耐，好快肚餓，跟住2個鐘頭後我又會煮嘢食噶啦。你幾多點飲噶？個奶係一般都係10點幾或者11點咯。11點飲奶，跟住當佢10點半啦，當佢10點半飲奶或者10點十飲奶。點半飲奶，跟住你係配咩先？我想知。冇啊，就係飲咗杯奶咋。哦，你就係齋飲奶，仲有食雞蛋啊，食雞蛋啊，食幾多隻雞蛋？一隻。一隻蛋，好，嗯，一隻蛋，跟住就2個鐘頭後你就肚餓啦。係啊係啊。咁你平時個早餐如果唔飲奶，通常係點嘅？如果唔飲奶，我會食麵包，或者係煮麵食啊，有啲菜啊，有啲丸啊咁咯。都係10點半食。唔係可能我食嘢其實10點到2點呢中間就食嘢咯，因為跟住晏晝有事忙就離開屋企啦咁啊。因為想你對比下咧，你呢種嘅食，即係平時你食早餐嘅習慣，可能你就係食碗麵啦，或者嗯，食個麵包，係。係嘛？食個麵包會唔會飲嘢？飲有時唔得閒飲膠原蛋白肽咁啊，送咯，送麵包。哦，OK，即係飲個膠原蛋白肽一杯，送哦一個麵包咁樣，係哦，咪魚包？
係 OK，咁你食咗，當你10點零11點鐘食啦，食咗係咪都會2個鐘頭後肚餓？係啊係啊係啊，嗯，但係飲咗營養奶之後咧，你淨係飲奶，有時可能加係啲蛋，係就冇加其他嘅嘢落去啦。雞蛋有時雞蛋，加1隻雞蛋，嗯，有冇加麵包？冇，仲有一隻雞蛋，OK。好，咁我想聽下大家講下你點食嘢先吓。好，跟住仲有邊個係咁打？我睇下先。可以講，可以講。我而家越嚟越開講，因為當佢係一碗飯啊嘛，咁佢就係碳水啦。咁如果我趕住係譬如好似聽日上堂，我就帶2隻蛋、2隻香蕉。我有啲洋葱係蒸完之後有啲洋葱肉嘅，嗰係嗰啲抗氧化嘢嚟嘅。跟住仲有蘋果。咁你聽呢啲炸嘢都係冇碳水噶嘛，即係唔係好多啦，應該話。咁就飲呢一個，同埋嗰日聽完阿營養師講咧，唔好咁快飲咧，係好有用噶，我覺得。譬如飲2啖，食咗嗰啲，然後中間又飲2啖，臨尾可能剩翻細半樽咧，係慢慢拖長咧。我基本上有陣時試到夜晚，譬如我1點零2點個 lunch，咁到我補完習6點半都唔係肚餓嘅。咁譬如而家我再更加開講啦，見我飲茶我都帶，譬如我老公佢哋嗰班人出去飲茶，我咪開咗個，仲喺面前開，咁咧就即係睇我食緊乜啦。咁叉燒包啊，或者嗰啲我就少食啦，咁我就會食啲肉嗰啲咯，牛肉啊、燒賣啊，即係肉嗰啲咯，即係亦都加埋嗰個低 GI 飲食，我覺得呢樣嘢好有效。我今日又再新低啦。又再低2步，我再計下 BMI 先。咁係啦，好似今日咁去唱 K 啦，咁佢有包餐嘅，嗰餐卡邦尼意粉喎，咁我直食咗面頭嗰啲，咁我就飲咗2啖。嗰意粉我係冇食到，唔知有冇食到一半咧。我而家隨身有個盒嘅，食剩我唔會嘥咧，我就拎走到夜晚同我老公再分。咁變咗個碳水係減到最低。咁而嗰個我覺得幾好。我頭先一路都冇肚餓，因為到夜晚頭先食飯係成8點。臨沖涼少少，咁我食個冇糖嘅，飲個冇糖嘅維他奶，同埋食嘅粒 nuts 咯。咁呢啲都唔係高碳水，咁我覺得有用幫到。所以而家比較 liberal， 即係出去食咪出去食咯，飲咗佢先，或者飲咗佢少少，然後食出邊啲嘢，唔使食得晒，即係由呢個菜先到肉，然後碳水入到佢啦。好嘅，晶晶就會係比較即係佢多食少少啦，因為佢當埋一個早餐、午餐咁樣食啦。咁其他阿 Catherine 咧就話佢係早餐嘅，佢會加蛋，係咪都會一杯奶加1隻烚蛋啊？Catherine 係咪啊？1隻烚蛋啫，聽唔到你講開，你開唔開到咪？係啊，一隻得1隻烚烚蛋，跟住就冇其他嘢啦。蛋。先飲杯，不過其實嗰杯咧，我唔會咁快飲晒咯，即係可能飲2啖，跟住就食烚蛋啦，加嗰啲個烚蛋可以加啲黑胡椒鹽嗰啲嘅，跟住食一半蛋咧，又飲2啖奶咯，跟住再食埋嗰啲蛋咯，咁就其實好飽喎。但係其實呢個咧，我可以maintain到3個鐘咯。咁因為我12點食飯嘅，咁所以即係喺公司啊，咁我又覺得 OK 喎，係啊，唔會好餓。但係如果嗰日淨係好忙飲咗杯奶咧，唔加烚蛋咧，就好肚餓咯，2個鐘後會肚餓，係啦，咁樣咯。OK，咁你有加喺晚餐喎，晚餐都有食下喎。晚餐試過嘅，不過我唔係日日咁做嘅。咁晚餐咧係啦，晚餐我就又係先開個杯營養奶先啦，跟住啲沙律啊，加牛油果，牛油果原來好襟飽嘅，同埋佢飯即脂肪啊嘛。咁我老公食啊嘛，而家同我一齊減啊嘛，咁佢都有飲奶嘅，咁我就叫佢唔好即刻咕咕聲飲晒，飲一半先，咁然後再食沙律啊，沙律入邊有牛油果啦，有 quinoa 即係嗰啲奇啊，叫咩 quinoa 三色藜麥，係啊，三色藜麥。跟住有果仁嗰啲啦，又有雞，其實有煮肉嘅，個肉就其實大概手掌
手掌心咁大，但係唔使咁厚嘅，例嗯如三文魚啦，或者雞扒咯，就去皮咯。係咁跟住就其實食完佢都話好飽，即係嗯嗰陣時係8點半食啦，咁佢就唔會話12點都肚餓咯。咁嗯嗰個食嗰個沙律餐途中，你咪中意飲啊，又合兩啖，直到成個餐就食完咯。係係咯，，OK 咁啊。好，你就中間都有加生果，我見到你之後咧，其實又食下如啲生果，果講最有益咧，講最有益其實應該食生果先嘅，嗯係咪？即係食生果嚟菜，然後就肉，跟住就藜麥，即係咁順序去嘅。咁你當中飲奶就先飲兩口啦，跟住再一路食一路飲，一路食一路飲咯。咁我覺得會最有效，我覺得最容易飽啊，同埋OK，咁你而家食咗幾耐呢個嘅方法？呢個方法我食到而家要訂貨，我都食咗10日啦。食咗10日，即係慢慢一包，咁我嗰一包咧，其實會有時因為做1至5去趕啲，我會飲奶先嘅。咁然後星期6日咧，我會喺夜晚進行飲咯，就試下用晚餐咁樣飲杯奶，即係開杯奶來有沙律咯。係咁我覺得又唔會話餓醒，幾好喎。係係咯， OK，咁我10日到啦，係啦，10日都係咁咯。咁你有咩感覺咧？10日，我係輕咗嘅，我明顯輕到1.5 kg 啊。十日咁衰啊，輕咗1.5 kg，一點衰你係啦，五 即係 kg 3磅幾3咯，磅喎。係啦。咁但係其實咁樣做咧，其實因為我已經有概念識去食啊嘛，即係我先食水果或者蔬菜，然後飲奶，然後食肉，然後就碳水化合物，即係青蛙啦，即係嗰啲三色嚟嘛。咁整個過程係你懟飽咗自己啦嘛，前邊嗰啲。咁其實仲有個牛油果添，有人即係加料咧，叫做星期六就整半嚿牛油果啦，咁已經好飽啦。仲有半隻烚蛋添，係即係全部都係飽肚嘅嘢，然後係中間係夾咗啲即係成個過程係冇乜油。老公就話：咦，點解洗碗唔見油啊？係啊，即係冇乜油，因為我哋嗰個沙律都唔會加任何沙律汁嗰啲嘅。係咁然後飲埋杯奶已經係飽咯，唔會話同埋我老公話精神嘅，朝頭早飲，即係飲完精神成個啖，佢食2隻，我俾2隻佢，我食1隻。佢話我問佢有冇見好肚餓，我話又冇喎，佢又2點食飯嘅，又唔覺喎。咁如果我真係肚餓，咪食塊麵麥包嗰啲咯，咁樣咯。OK，幾好喎！即係我覺得嗰個食嘢個進度唔錯喎。係咯，即係我覺得咁樣嘅叫低 IG 嘅個成效係啊方法就係係啊係啊先食菜，即係順序係水果菜，跟住肉，跟住就即係個肉去皮啦，即係冇咁油膩啦。咁你中意如果有少少汁，你咪加啲胡椒粉鹽咯。即係多啲味嘅感覺。不過我覺得要加飲水嘅，係要加飲水。我就有規限有時唔係成日喺公司有水，自己去斟行開。我老公就我買咗啲大水去，因為我想去血壓降低啊。係我買咗樽1.5L嘅水樽俾佢，咁佢咪飲晒佢，然後再斟多次。朝頭早飲晒，然後食完個飯再斟多次，即係有3列。咁你老公同你一齊同步起步噶咯喎？佢遲我幾日嘅，係啦。哦，係啦，咁但係佢1個星期減咗6磅喎。你老公？係啊。你老公1個星期6磅？係因為佢其實點解咧？因為其實咧，我問營養師，我有個 friend 係營養師咧，我話你咁食其實冇咗碳水化合物咧，其實會令到同埋你係咁有水啊，咁去排便咧，咁加上你可能你自己 release 到一啲，即係如果你食埋啲營養產品啦嗰啲啦，咁其實即係我覺得唔好計營養產品，你飲水加嗰個碳水化合物，即係飯啊，你唔食咁多飯同麵包，其實就令到你去水嘅，因為碳水化合物係會令到水分個新陳代謝係啊，會延緩，所以你嘅水分會積存喺個身體入邊。冇錯。咁但係如果你冇咗，即係你減低個碳水化合物咧，咁佢就自然你又
喺度飲水咧，咁佢排走咗，容易就 係 release 咗啲水分。其實我老公嗰6磅，其實佢而家仲有啲肌肉㗎。佢係嗱，不過星期六日我唔知食咗啲咩醬啊個肚。佢係真係減咗水分同個油脂咯，我諗係嗯，體重6磅咯，因為佢幾明顯啦，佢咁係重，係重得好係係重，係係。啊，我就哇！三咁你有冇幫你磅。老公影相啊？我未啊，我諗住我要再影咯。而家佢有漲翻，我諗我呢兩日出咗街食，咁啊多要咗啲放飯，重。係啦。咁我又冇晒啲營養奶，我要訂啦。咁我嗯，星期一再即係嚟緊起步咯，即係其實我哋試演啦，叫做即係唔好俾我自己咁大壓力先，要開開心心係，嘅。咁咧試演咗之後啊，原來咁嘅方法，我咪繼續去咯。係啦，嗯嗯咁可能我想去再瘦，即係再容易速效啲，咪一日早一包晚一包咯。因為晏晝佢唔會自己控制到，因為佢又要出去搵嘢食啦。咁出去不如食嘢。我朝頭早係啦，我朝頭早做咁樣啦，同我一齊食。咁你有我喺度，佢夜晚會好經常翻嚟食噶嘛。咁有我喺度就一齊咁做咯。我試一日一兩包咯，即係一早一夜咯。係係。啊，哇！好犀利喎，Kevin，我覺得係得噶，我覺得係。即係嗰個過程咧，落磅落得都幾快喎，你都。嗯，我有 post 嘅，post 第一周，第二周我未 post。第一周嗰個打卡咧，我有即係好慷慨地寫咗我嗰個 KG，真係係落到嘅，真係係啊。跟住第二周再等啲貨嚟，我再演繹下。係 嗯，OK OK 我會係。搵我老公做 demo 今次。OK，要啊，要，因為佢都食緊奶昔啊嘛，我覺係得啊係啊，都可以㗎，因為鋪老公都得㗎，因為嗰度都有講話鋪你嘅客人嘅嘢都可以㗎。好明顯啦。我有多係啊，堂美容課添係啊，喎，可以。不過我想講咧，嗱，男士減肥同女士減肥係真係有啲唔同嘅，係有啲唔同嘅，因為咧嗰個身體結構佢哋嘅脂肪比率咧係低啲㗎，男哦，人係啊，係。佢都實淨嘅啲肉。咁我冇錯，想試，佢有時男人去做運嘅肌肉動，係咧，咯。同埋佢個脂肪比例咧，同我哋女性咧係好唔同。女性嘅脂肪比例係大嘅，嗯，係啊，你見到我哋個胸同個籮都大啲啦。係啊，嗯，係啊，係啊。呢啲全是脂肪，OK。啊，佢有腳關啦，粗啦，即係係咯，啲肌即係你見肉嗰啲。我哋肉地都厚少少噶，所以咧相對啊，你同一嘅高度、同一個重量，男士同女士咧好大分別。點解我會知咧？因為最近咧，即係我先又講少少啦，因為我老公咧佢又 check 咗有呢一個三脂甘油酸高啊。咁 check 咗三脂甘油酸高嘅時候咧，咁佢第一時間佢知道我食緊奶啦。咁喺呢段時間咧，我就對於即係食嘢方面咧嗰個比重咧都比較多咗好多知識啦。咁我就同佢講，第一，你首先咧你要戒咗你嘅澱粉啦。咁我就問下你早餐你食咩啊？跟住佢就話佢早餐一般都係食三文治，三文治啦，有時可能食腸粉啦呢啲。我話第一時間你一定要戒咗呢樣嘢啦。咁一戒咗之後咧，佢話咁我食乜啊？咁我話你喺個過程裏邊咧。翻到公司咧，最好咧買2隻呢一個茶葉蛋就 O K 噶啦，茶葉蛋啦，跟住咧就可以咧飲。我其實咧叫佢飲，佢就未飲嘅，咁我就叫佢淨係咁樣做啫，淨係咧減咗一啲嘅碳水，咁佢就食茶葉蛋啦。食完茶葉蛋之後咧，佢平時食飯咧都可能會有啲咩咖喱汁啊，咩咩咩嗰啲噶嘛，係咪？咁咧佢就開始叫一啲咧冇汁嘅飯啦，例如煎雞扒飯咧就唔好落汁。或者係一啲叉燒飯就唔好落豉油，咁嗯，就少飯啦。咁同埋我話俾佢聽，你規定佢咧每日晏晝都要食一碟菜嘅。咁咧佢真係咁樣去做嘅時候咧，同埋夜晚黑就我都會減少咗煮一啲，即係食少少咯，叫佢食少少飯啦，冇飯又唔得嘅。不過咧就揀一啲優質嘅碳水，就好似咧啊 Catherine 話齋咧，可能用一啲譬如糙米啊，或者係啲藜麥啊呢一類嘅產品啦，咁去代替咗嗰碗白飯啦。咁或者係一啲比較好啲嘅麥包啦，咁呢啲都可以代替咗。咁佢就真係咧用咗咧，佢都用好短時間咋。
佢原先係3點幾啊，佢金油三支金油酸3點幾啦。咁跟住咧，佢一個禮拜之後咧，一落咧就去翻咧一個 normal 正常啦，好快就跌咗啦。因為講緊嗰個脂肪比率，因為佢用個脂肪磅稱完咗之後咧，發現佢輕咗啦。第一佢輕咗幾磅，輕咗幾磅之後咧，跟住條腰圍，因為一般咧。男士就係中央肥胖啦，就係嗰個嘅肝脂肪或者其他嘅脂肪比例就喺個腰度啦。咁所以咧，佢即刻咧點解會知咧？因為佢有套西裝，佢之前係扣唔到，但係後尾咧呢2日咧扣得到，成個人咧即刻 fit 咗啦。咁再上磅嘅時候咧係輕咗，再加上佢成個嗰個表咧，原先有啲位都係紅色嘅，個脂肪比例、內在脂肪各方面都係紅色嘅。但係當佢琴日再磅嘅時候咧，發現咧全部變咗綠色啦。好快就已經變咗綠色啦，所以咧原來咧我哋喺個食嘢嗰個過程都要咧係要調節，即係咧我哋好重要就係咧喺我哋嘅食嘢嘅配搭。頭先 Catherine 講得好好啊，即係佢喺食嘢嘅配搭裏邊好靚仔咯，所以就會老公又落得好快啦，佢自己咧幾日咧都落得快嘅。至於個奶色啦，大家一路講我都睇緊你哋打出嚟噶，好似阿 Stella 就話佢係做早餐，佢會慢慢飲，仲會夾下雞蛋啦，仲要加麵包啦，就可以頂到4個鐘。係嘅，嗱頭先咧嗱，我都想講下呢一方面食嘢方面嘅，因為咧你好多時咧以為我早餐就咁飲一杯奶已經可以頂咧，其實係唔得。係唔足夠，因為呢杯奶唔可以代替一餐㗎。記住，就算你自己食好，或者你介紹個客人食好啦，一杯嘅營養奶其實佢都唔能夠代替你一個早餐或者一個午餐一個晚餐。千祈唔好咁樣食，因為咁樣飲法咧，第一你嘅營養唔均勻㗎，係唔夠均勻，係必須你要印象裏邊要記住一樣嘢咧，就係你每餐都必須包含咗我哋嘅纖維啦，係啦，膳食嘅纖維啦，跟住咧要有呢一個嘅優質嘅蛋白質啦，跟住咧再加上咧一啲嘅比較優質嘅碳水化合物啦。咁其實呢3樣嘢咧，佢足夠咧幫助我哋身體嗰個體能啦、機能啦，再加上精神同埋飽腹感咧，你先至可以維持得耐嘅。如果你淨係話單飲一杯奶咧，其實佢唔足夠你維持呢幾個鐘頭，係一定唔夠嘅。所以相對，如果你介紹俾朋友去食啊、飲啊，呢啲都係我哋嘅見證嚟㗎。因為咧，我哋自己知道點樣食嘅時候咧，有啲人可能真係需要調整身體嘅健康啦，有啲真係需要咧去減肥啦，有啲需要咧可以能夠去增加佢嘅體能啦，各方面嘅人咧有唔同嘅。咁我都想大家咧可以聽多啲。點解我今日咧要問大家去聽多啲？係啦，Kevin 就話要買啲麥包，冇黑糖，冇錯，係無糖嘅麥包。咁呢個咧都係對我哋嘅身體係好嘅。咁而咧中間譬如我自己啦，中間如果有少少肚餓的話，我而家好慣性咧就會買一樽咧咩咧就係嗰啲 nuts 啊，果仁。嗯果仁係一個好高膳食纖維嚟㗎，咁我就規定自己啦。如果突然間少食肚餓嘅時候、口痕嘅時候咧，我就會食幾粒咯，即係可能10粒內咁樣，10粒腰果咁樣啦。咁我就會俾自己。咁你食完咗之後，你係會有啲飽咗嘅，即係唔會話覺得好口痕咯，即刻。又或者你喺中間，你覺得餐與餐之間有一啲空隙，覺得哇好鬼餓啊，頂唔住啊！跟住咧又唔想飲第三杯奶昔啊，咁咧我就會買青色嘅香蕉，青色嘅香蕉我就會擺喺屋企，但係唔多嘅，因為好快變黃噶嘛。咁我就會擺兩三條啦，青色咁樣啦。咁青色嘅香蕉，因為青色嘅香蕉咧嗰個嘅 GI 值咧係最低。如果你變咗黃色起晒黑點咧，就會變晒係好熟噶啦。咁所以我覺得大家又可以諗下去即係調整啊，呢個位好需要去睇下點樣去調整翻咯。
咁咧，我亦都見到咧，頭先咧有人講緊咧，佢係咧會食番薯喎。Carol 係啦，Carol 會食番薯嘅，係啦，Carol 會食番薯同雞蛋嘅。咁番薯就會帶有糖咯，最好揀一啲其實都可以嘅，不過就唔好食太多。番薯佢都係屬於咧一啲比較糖分偏高嘅一啲嘅碳水化合物嚟嘅。最好能夠嘅話，你可以改咗去做一啲純麥包，我覺得仲好過番薯。係啦，或者你可以揀咩咧？食通粉都得嘅，朝頭早食個通粉都 OK，因為通粉都屬於低 GI，你家可以揀個叉燒通粉都 OK 嘅。咁咧係啦，咁你而家咧我又想咧俾大家去睇下啦。其實咧，當我哋去介紹呢一個奶昔嘅時候，有三個核心重點嘅，就係咧你啦，同埋你嘅顧客咧真實嘅體驗啦。所以我一路講緊就係你哋去經歷咗點樣食有咩效果大家真係都要互相咧去寫低咧 cap 低啦。咁同埋咧又要影下咧體驗前，即係你好似 Catherine 話齋，之前幾多磅啦，跟住之後咧食咗幾多日之後又幾多磅啦。又或者你好簡單，你唔想 show 磅數嘅話，你可以 show 尺寸啦，即係咧用啲尺度下自己嘅腰圍手圍有冇細到咁樣，跟住咧又可以講下咧呢個產品其實佢嘅優勝之處喺邊度？呢個喺之前我哋都有喺我哋培訓裏邊都有講下。咁呢個時候咧，我又想俾大家睇下類似啦，因為而家最近咧都大家喺呢一個打緊卡噶嘛。喺我哋奶昔嗰度打緊卡，咁我又見到咧呢一個咧又唔錯喎。嗱，好似佢咁咧，自己就影一張相，就影咗磅數先。咁佢本身咧就係一個70公斤嘅人，咁佢飲咗奶昔一段時間咧，佢就跌到去95公斤啦。其實呢個咧都係一個好好嘅記錄方式嚟嘅，幫我哋咧記錄住我哋個因為你用數字圖像或者係一啲拍咗條片咧。都幫到你咧，更加多去知道理解到咧，究竟點樣為幫自己去做記錄，呢個係重要嘅。係啦，咁落嚟咧就講下晶晶啦。晶晶咧其實佢飲咗呢一個奶昔都一段時間啦。咁你會見到佢之前，大家應該工作室都好清楚啦。佢本身就係濕疹眼嘅，係唔單止濕疹眼成個面都濕疹，即係佢長期都有耐不時天氣問題都會濕疹啦。咁跟住之後咧，你會見到佢飲咗一段時間，佢其實濕疹嘅時候係講緊呢一張係5月30號係咪？咁跟住咧，呢個係舊年添啊，佢 cap 係舊年即係你一年都未起過濕疹啊，晶晶，晶晶，你係咪咁樣？我冇大包啊，呢個冬天都冇大包啊，因為我係唔係，你應該係將咧張相唔應該寫，盡量最近嘅好啲，即係你大概飲咗幾耐之後咧，跟住飲奶昔嘅對比會好啲嘅。但係我冇事喎，呢個係最近嘅濕疹嘅記錄嚟啦。呢個係最近嘅濕疹記錄。係啊係啊，哦，即係你冇影到定係冇記錄到啊？唔係，應該係影唔到啊，我記得因為上次你翻嚟工作室都有濕疹㗎，對上一次未奶昔嘅時候。佢微微紅嗰啲唔係好影到㗎。呢個咧就好誇張嘅，其實呢個即係你放大少少睇咧，係係唔同㗎，嗰啲皮膚咧白白紅紅咁樣。OK，好，我咁你飲咗幾耐到開始皮膚開始唔同咗啊？誒，應該係12月頭，但我開頭唔係好認真飲，開頭係一個禮拜可能4次，咁就12月頭1月2月3個月啊，3個月啊，即係斷下3個月。佢又唔係好斷嘅，譬如我週末嗰啲出去食嗰啲，我就未上過訓練班啊嘛，咁嗰陣時就完全冇意識，究竟應該點食。咁嗰陣時都係知道睇到少少嘅，即係知道係可以咪配啲係低 GI 嘅嘢食咯。即係譬如如果喺屋企咧，我就係食屋企啲魚菜然後食佢。咁如果出街就加蛋加香蕉蘋果咁樣。嗯。咁
誒，咁呢個月即係3月頭，我開始睇嗰啲片咧，咁我係認真即係6日嘅食，嗯，咁但係我就真係覺得係越嚟越有改善啦。應該係啊，即係好明顯睇到皮膚上面嗰個係滑濕疹咧，咗㗎，係啦，就好明顯係靚咗啦，冇咁容易發啦啲皮膚個濕疹。同埋係咪覺得佢面瘦咗？我都唔知，即係啱啱拼嘅咋，我都未仔細睇。因為個光度唔同就難睇啲嘅。係因為嗰時冇意識話要點樣比，因為嗰張濕疹嗰張我淨坐正，前面有兩眼嗰啲白光嘅燈打落去嘅，呢、個就喺等車嗰個時候影。咁但係最正面有啲似咁上下個樣嘅咧，就係呢一張。嗯，誒，不過唔緊要，你可以慢慢揾翻啲個對比比較強烈啲啦，或者差唔多嗰啲都 OK 嘅。不過就係可以更加清晰咯，睇到。因為放咗 mon 我又睇唔係好睇到嗰個位啊。哦，係啊，呢嗯，個我睇到喎，比較白呢個我未睇。啲咯。唔緊要，我嗱，大家另一個咧整就會睇到佢咧一個嘅皮膚測試啦。呢個咧其實你可以拼一拼嗰個嘅時間性啦，同埋拼一有時拼間啊，前後前後啊，我冇之前喎，比嗰唔會啊，時60幾分嗰個咪就係咯。60幾分係冇啊，有咩？有啊，之前佢有整過。你嗰次好開心話喺工作室影咗張60幾分噶嘛？唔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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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誒應該話嘅，我以前喺個機度，原來係佢洗咗噶啦，即係我一路都係60幾噶嘛，嗯，但係我真係要好認真抄，但係嗰個已經若干年前，因為我真係好多年冇心機做啊，因為60幾分係冇心機做咯，咁啊算嗯，啦，咁嘅樣都冇做。咁唔緊要，你再開始去幫自己比拼下，究竟呢個分但係個 會唔會再 BMI，提升？但係 BMI 肯定，喺 BMI 肯定係以前一路都係一直一路加嘅，而家係低咗噶，即係肯定低咗，而家仲要再低過呢個添。我嗯，今日有係啦。有新嘅，好，嗱，你會睇到晶晶咧，佢亦都做咗 BMI 嗰個對比嘅。係啊係啊，即係佢我 day one 做嗰陣時，我開特登整噶嘛，12月4號嗯開始23超咗標嘅，雖然唔係超好多，咁但係之後咧係落咗嚟嘅，而且係穩定地落咗嚟咯。以前可能有高有低咁樣噶嘛。 ，OK，係，咁其實可以對拼，你其實咧將呢個圖咧對拼得靚仔啲咧，就係將淨係對比 BMI 咯，哦，好淨係對比 BMI 咯，因為會清晰啲啊，啲人一睇落去咧就會更加清晰睇到個 BMI，其實係跌咗1點幾喎，你係咪？你係23，跟住而家再低啲啊，今日有新低， 22.6。佢有新低，去個 calculator 睇下。係啊，即係咧，所以呢個咧都係一個好好嘅嗰個嘅俾人睇到你嗰個改變咯。呢個亦都係一個好好嘅改變嗰個嘅記錄嚟嘅，呢個係好好啊。所以咧，晶晶你就繼續做你嘅 BMI 記錄咯。嗯，繼續做你嘅 BMI 記錄啦，咁你幫你一路咧，譬如你大概1個星期到啦，因為咧營養師都建議我哋1個星期做一次嘅體重管理去磅重嘅，唔需要日日做嘅，係，因為頭嗰段時間咧，一般咧我哋因為飲呢個奶昔咧都要飲好多水量，嗯，個水量一般要1500。有去到2000嘅，咁你有，飲夠水咧，咁就佢幫你排咗第一浸咧，應該都係一啲嘅水咯。如果你因為有啲人話，如果我日日稱可能有時今日水重啲嘅時候咧，又覺得咦冇輕到喎，反而重咗。其實有機嗯，會係你水腫嚟嘅。有機會係水腫，所以咧營養師都提我哋啦，唔需要日日稱磅㗎，最緊要係1個星期你做一次一個體重嘅嗰個嘅測試咧就 OK，咁變咗你個對比就會大啲咯，再加上你配合呢一個低 GI 嘅飲食模式咧，你發現咧就會好唔同，同埋有時咧有啲人咧個體質係需要咧先食咗奶昔一段時間。佢個身體狀況先會轉化㗎，
先會有轉化。嗱，例如啦，好似咧Stella 啦，Stella 咧佢就係屬於咧上一次我嗰張咧就係屬於高血壓啊嘛，Stella 就係屬於大家睇下幾得人驚，係低血壓低到係啊，恐怖到咧，有冇見過呢啲咁低嘅血壓咧？88上壓，下壓56，我真係覺得會暈低，心跳係63，跟住咧呢個係3月初嘅時候佢測試嘅，跟住到3月中啦，佢就一路 keep on 一路食奶昔啦，好朝頭早一早餐啦，頭先佢有講佢早餐食噶嘛，嗯，早餐食雞蛋，跟住食呢一個麥包咁樣啦，你見到佢好快咧。半個月開始回升喎，佢嘅上壓係去到105，跟住就咧下壓就75，開始正常翻啲啦。但係佢心跳都冇特別加快到，都係63嘅。咁跟住到4月初啦，已經差唔多飲咗一個月啦奶昔，飲咗一個月之後咧，加上佢本身又開始夜晚黑咧，我知道佢有走去跑步嘅，做下運動啦，幫自己加強嗰個體能啦。咁佢而家係咧就開始調整啦，係啦，調整咗咧就係去到，呢兩張我唔知有冇同佢調轉咗，我唔肯定啊。咁咧就係116啦，跳到去佢個塔壓就68。佢呢個咧應該係佢嗰個心跳咧去翻83啦。咁咧再嚟咧，佢都係而家 keep on 就比較穩定咧，就去到100鬆啲啦，嗰個血壓。咁你會見到，咦，原來咧呢個奶昔咧唔單止可以幫人，好似我咁啦，高血壓嘅時候咧，幫我調低我個血壓啦。咁咧，原來對於一啲低血壓嘅人咧，都有改善嘅喎。因為低血壓嘅人咧，好多時都會覺得好容易頭暈啦，好容易攰啦。咁我就知道，因為佢今日翻緊工啦，唔方便開咪啊。咁咧就佢都，我聽佢講咧，就係話個人精神咗嘅，係啦，飲咗奶昔之後，個人係精神咗啦。再加上咧，再自己有少少運動嘅傾向啦，開始去。佢應該係慢跑，唔係屬於真係好勁跑嗰啲。慢跑，食飽飯落去公園跑一陣間咁樣啦。咁咧就開始身體嘅轉化咧，就令到佢血壓開始提升啦，開始升翻去一個咧比較穩定健康嘅狀態啦。你會見到係有咁嘅情況。咁呢啲咧都係幫到大家咧去做一啲記錄啦。俾我哋知道，哇！原來飲奶昔，可能你有啲朋友。或者咁啱你聽到佢身邊一啲嘅來賓，有可能有同樣可能有高血壓啦、低血壓啦、皮膚濕疹啊，或者想減肥嘅，咁其實奶昔係絕對好適合呢啲嘅人群，所以我都想大家咧試下咧去做一啲記錄啦，一啲有系統啲嘅記錄啦，唔使好多，你嘅一個月嘅裏邊嘅對比可能3次。做3次嘅對比或者2次月頭月尾嘅對比都得嘅，做體重嘅對比又得，好似阿晶晶咁做呢一個 BMI 嘅比重又得，或者好似阿 Stella 做血壓嘅比重，或者佢本身係瘦嘅，有冇一啲營養提升咗，令佢精神咗啦？咁呢啲都係可以幫到大家咧，更加多向度同呢啲來賓去分享呢個奶昔嘅一啲嘅理據啦，因為講真，有相有數據咧，先至可以俾到啲人睇到真係唔同啊嘛，係咪啊？真係唔同嘅時候，咁我頭先講話有啲人咧，可能食咗一段時間咧，都冇乜反應喎，但係你要留意其他啦，你可以留意下自己啦，你去廁所嘅次數啦，嗱呢啲都可以留意㗎，唔一定淨係專注咧喺嗰個磅數嘅，千祈唔好淨係專注喺個磅數。你留意下自己去廁所嘅次數有冇多咗啦？又或者如果你話，我反而有啲人咧飲咗可能便秘去唔到嘅原因，就係因為佢飲水唔夠，飲水唔夠都去唔到廁所㗎呢個。咁一定要水量夠啦。第二咧就可能你留意下，好似頭先晶晶話，咦我啲頭髮都滑咗，我覺得飲完咗頭髮滑咗。咁又或者你覺得咧個人精神咗嘅？係啦，個人冇咁容易攰，可能每一次我去到晏晝3點零鐘，我已經好攰啦。咦，但係開始飲咗奶昔之後咧，
我冇咗呢種攰嘅感覺喎，大家可以留意下。咁跟住再嚟可以留意下咧，就係你本身嗰個胃口啦、飲食嗰個習慣啦，有冇覺得去到某一個點時間嘅時候咧，你會肚餓？即係可能有啲人去到每一晚去到11點零鐘，我特別肚餓嘅。以前一路都要食下嘢先至瞓到覺嘅，但係開始飲咗奶昔之後咧，冇咗呢一個情況喎，就係冇咗呢個特別肚餓嘅感覺，你都可以記錄㗎。即係變咗呢啲位咧，你都有多方便去做一啲幫自己做記錄咧，你先睇到奶昔咧喺你身上咧有咩改變啦。係啦，同埋有啲人可能食咗奶昔咧，好瞓好多㗎。個人好好瞓，一覺就瞓到天光。又或者人咧，可能咧食咗奶昔之後，因為營養好咗啊嘛，面色突然間咧白淨咗，啲色斑可能淡咗。又或者你覺得哇，點解我容光煥發嘅咧？就係嗰3隻油令到你哇，突然間皮膚光滑晒。呢個都係一個好大嘅轉變，未必係皮膚有濕疹啊，或者有啲咩，或者你某個時段會爆痘嘅，即係好似 M 襟。你會爆痘嘅？咦，飲咗奶冇爆咁多喎。嗱，呢啲都係值得記錄㗎。咁我鼓勵大家呢一個月啦，開始咧去幫自己做咧，我頭先所講咧一大堆咧，就係俾大家去觀察下自己，觀察下自己嗰個改變。因為你越記錄得好，越記錄得多嘅時候咧，你發覺你可能遇見嘅人咧，同佢傾嘅時候咧，更加多人咧去理解呢個營養奶原來唔係淨係減肥㗎。唔係淨係幫我哋減肥，係幫我哋 keep 住我哋嘅健康，係我哋處理我哋嘅健康。當你咧諗到健康嘅時候咧，你就有動力噶啦，你就唔會咧好似以前啊減肥，可能見到個磅數冇喐咧，你就哇即刻好氣啊，唔想做啊，唔想食噶啦。但係咧，你一諗起你嘅健康指數係升緊嘅時候咧，你係繼續會維持咧去幫自己 keep 住呢個健康指數嘅，好嘛？大家可以試下喎，睇下。咁啊，一路講緊咧，我哋呢個奶昔咧，大家有冇去打卡咧？如果咧有打卡嘅顧問咧，嗱，如果呢個月裏邊啦，打咗4次卡，即係話由月頭每一個星期打1次卡，就好似呢個咁啦。每一個星期只需如果未開始嘅，可以而家開始㗎，係啦，補打都得嘅，因為咧佢只要download 咗呢一個 Apps 啦，梅粉 E 站落嚟之後咧，你就開咗我哋嘅梅粉 E 站。咁跟住入去呢個大箭嘴裏邊咧，喺我哋嘅頭頁嗰度咧入更多，更多之後咧，你會見到28天嘅打卡時間。咁如果你今個星期先開始飲啦，咁你就補打翻啦，可以打4個星期，連續打完4個星期之後咧，係啦，咁呢個咧就係我顯示我自己咧，呢個係我第2週嘅打卡過程嘅，就你只要文字唔使多嘅。就咁幾粒字啦，就講下，我早晚都係2條奶昔啊，好輕鬆咁，我血壓就慢慢回落啦咁樣。咁呢個係我第2週打卡嘅過程，咁就可以咧打晒4週之後咧，公司就會咧送俾你咧一套我哋嘅呢一個好中意、好中意嘅全能機密系列嘅迷你套裝。咁呢個就會係我哋呢個挑戰咧，就會喺4月1號去到4月30號嘅。咁所以大家把握時間啦，快啲去打卡，幫你咧可以更加咧攞禮物，好重要噶嘛，仲可以咧你又可以入去咧睇下人哋咧，佢哋因為我入去睇佢哋咧好多中國嗰啲啊，哇佢哋嗰啲都幾誇張噶，跌磅都跌得幾誇張，又可以理解下佢哋點樣食嘢，甚至咧你可以將你嘅餐啊一個餐啦鋪上去都得嘅。係啦，每次唔同4週裏邊嘅相片唔同，或者你拍片都得嘅，擺上去都可以嘅。OK，好啦，今日嚟到我哋嘅 Power13，咁呢一週咧，大家有冇做咧？我想問下，咁咧如果未有人同我報數咧，根據上一個星期嘅記錄咧，Crystal 係有5堂，Stella 係有3堂，慧敏係有1堂嘅。咁我知道咧，有啲人係咪派咗啊？派頭先邊個話俾我聽啊？係咪 Katie 啊？Katie 係咪俾咗 sample 人都可以去打卡㗎喎？只要打中咗打夠咗13堂咧，就可以咧攞公司嘅禮物㗎啦。所以 Katie 你可以咧去打下卡，跟住咧，因為你派咗一個 sample 俾你嘅來賓試用啊嘛，咁都係可以合乎我哋嘅美麗課嘅挑戰嘅。OK，
好啦，去到最後報告事項就係嚟我哋抽獎啦。去到抽獎時段咧，我哋梗係要抽下幸運兒出嚟啦，睇下邊個可以攞到我哋嘅大獎先。好，咁等我等等啊，等我睇下 Carol Catherine 今日咧，OK，好，等等啊。仲有食咗呢一樣嘢咧，係應醒嗰時好精神，但係夜晚咧嗯，應瞓覺咧就即刻去瞓。即刻瞓得到啊嘛，係咪啊？嗯。係啊，呢個真係好好啊，所以都要記錄㗎要，係啦。好，我哋睇下邊一個可以攞到我為大家預備嘅特別禮物。Carol 又係 Carol 啊！上次嗰個呢個眼袋箱又係 Carol 啊！恭喜 Carol！Carol 你可以攞到我呢個你紅色嘅背囊袋啦！恭喜你，恭喜你！係啦，記得咧翻嚟攞啦。OK，好，跟住我哋嚟影一張大合照，大合照。誒，我哋今日我哋呢個得唔得咧？我哋